我哋先睇下佢嗰個嘅工作背景。王建林就喺軍校讀書，咁佢最後係讀嗰個工商嘅管理。離開學校之後就打阿爺工啊，咁啊去到1992年先至創立大連萬達房地產集團有限公司。如果1992年佢就30歲到問喎，上下40歲嘅。咁啊2022年就涉足商業嘅地產項目。2012年呢10年嘅光景啊，就用咗26億美元收購全球第2大嘅院線，咁啊成立咗萬達文化集團，全國最大嘅文化產業，裏邊包括咗影視啊、舞台啊、演藝方面嘅嘢，總之演藝嘅嘢就有佢份嘅，主題公園、旅遊、酒店等等嘅項目。佢去到59歲就係2013年就成為咗首富，就以淨資產242億美元當上首富。2016年就《時代》雜誌就評為全球10大最有影響力嘅人物榜。咁喺同年嘅11月呢，就獲得福布斯就頒發一個終身成就獎俾佢，咁係第一位華人得到嘅。2017年就融創中國同埋富力地產呢2間公司呢，就唔知合併啊定換股，總言之就一個好大嘅交易，就用咗融創就用咗438億就收購咗佢13個項目。咁呢啲項目應該就同佢嗰個文化集團、文化娛樂嗰方面有關嘅，就包括咗嗰個地啊，就5897萬平方米。同埋包括咗佢嗰個嘅負債454億嘅人民幣，咁啊上下用咗1000億嚟收購佢手頭嘅生意喎。咁啊富力地產呢，就以199億就收購咗77間嘅酒店，咁嗰時估計佢嗰個資產淨值就有310幾億嘅。咁去到2017年啦，就傳佢唔掂啦，就係話佢賣啲項目出嚟，就走資到外國去收購啲嘢，佢就當時就好巴閉嘅，個面就睇到佢去到歐洲啊，係咁買嘢，咁啊到最後都係要甩翻手，咁啊賣翻外國啲嘢出嚟，咁啊翻去救國內嘅生意。咁啊大致係咁樣啦。以上嘅資料就係嚟自互聯網嘅，我個人就好怕講什麼秘聞嘅，邊有秘聞啊？秘聞點輪到我哋知啊？所以我一見到網上什麼揭秘啊、咩秘聞啊嗰啲嘅嘢，我就第一時間唔會睇嘅。跟住就點下去嗰個相啦。首先就睇下佢有冇入型入格啦。咁啊，王建林呢就入型入格嘅，就所以就發啦。咁佢係咩型呢？佢係金型啊。金係咩嘢？金係圓形嘅。咁佢身體就圓碌碌嘅。佢當紮當旺嘅時候，佢個頭就圓碌碌，到而家佢嘅頭都係圓嘅。咁佢而家就瘦咗好多。年紀大咗就好容易有一啲代謝綜合症啊！咁成個人呢就瘦到呢碌木咁樣，就篤住個芋頭啊，一支香雞篤住個芋頭咁樣。而家係瘦到咁樣。咁講下佢一個時運啦，因為睇相就必須要講時運嘅。咁我亦都同大家分享一啲經驗啦。時運我哋每個人都係會有好有差嘅時間嘅。咁差嘅時間呢，唔代表咗有大嘅問題嘅，譬如你嗰陣時啲嘢棘啊，或者嗰啲錢銀嘅周轉唔順啊，咁呢啲咧係可以捱到過去嘅。原來仲會有差嘅，再差我哋就稱佢為劫啦。咁啊，我哋一睇到呢啲嘢呢，就好頭痕，唔知點樣同啲客去講嘅。有啲客係唔中意嘅。乜嘢叫做劫啊？喺健康會出現大問題咯，生命有危險咯。咁呢個包括埋意外嘅。另外嘅一啲嘢就係我個錢銀方面，我個錢銀方面嘅就出現嚴重嘅負資產咯，債台高築，咁呢一啲就係屬於劫嚟嘅。咁我哋睇下王建林嘅三庭先啦。咁發際至到我個眉嗰個位就我哋稱為額頭，額頭就叫上庭。咁由眉嗰個位就至到鼻哥尖，我哋就稱為中庭。咁由鼻哥尖就至到下巴尖，我哋就稱為下庭。咁王建林呢，就三庭就好平均嘅，咁係代表咗佢一生人嚟講呢，嗰個運程呢都唔係差嘅，都係會好平順嘅，因為三庭平均。
咁然之後平順啫，呢個就咁好係好到去邊呢？咁佢嗰個額頭呢，唔係佢最好嘅時間，佢最好嘅時間係中庭打後，下庭佢都好嘅，下庭好，咁啊下庭代表北方啦，下爬好，所以佢亦都係可以尋到個原因，佢能夠成功。佢係四川人，就走咗去北方發跡嘅，咁因為佢喺嗰邊讀書，同埋去打阿爺工嘅時候呢，就係喺北邊嘅。咁我哋中國點樣分南北啊？咁譬如我個相咁樣，我要北邊去揾食嘅，或者南邊揾食，我哋係以黃河嚟劃界嘅。黃河以北就係我哋中國嘅北邊，黃河以南就係我哋中國嘅南邊。咁啊，唔係以長江嘅，長江同黃河之間呢，呢一度呢，就我哋中國嘅核心地。咁啊，大家成日都聽見我哋中國嘅龍脈所在啊，呢一個嘅位置。咁第二日呢，我講風水，即係我除咗講相呢，都會講風水嘅，因為我哋呢啲係一啲特輯型嘅項目，咁啊一路循環啊，去講一啲唔同嘅術數嘅話題嘅。咁大家中意一啲乜嘢嘅話題呢？啊就留下言。咁如果中意我講下風水嘅，就舉手贊成，咁先得啊，俾個 like 我哋。好啦，講翻正題啦。咁佢真正我個運好嘅呢，就係去到邊呢？就係去30，就係去42歲開始，就一路去到65歲、65、70歲，佢都係有運行嘅。佢個相，咁呢個係佢嗰個時運。咁點解佢喺呢一個歲數嘅過程裏邊嘅中途裏邊出現咗咁大嘅問題呢？即係2017年，佢個相呢係有劫嘅，即使好嘅時候，原來都會有劫嘅出現，即係有劫係喺一個好短嘅時間，係好突發嘅時間，連佢本人都係感覺唔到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呢啲術數佬值錢之處啊嘛，即係話，喂，你而家明嘅就老虎都打死咗2隻嘅，突然間嘅俾隻病貓嘅都咬到你周身傷痕嘅，咁你自己估都估唔到。我哋啲睇相佬、術數佬就可以講出呢啲咁嘅問題俾你哋。嗱，就唔係嗰啲乜嘢嘅師傅啊，同你去擺陣、去作法、斬神煞，可以咁樣嘅手法係可以同你去改變嘅。點解我成日提下呢一啲嘅嘢呢？我唔係去抽佢水，完全唔值得。只不過我哋係覺得好多人對我哋中國嘅術數係有一個嘅誤解，而我最主要拍片，我哋搞個風水庫頻道呢，都係講一啲傳統嘅嘢，同埋我哋用乜嘢嘅態度去面對呢啲咁樣嘅嘢。咁咩態度啊，師傅？咁好簡單一樣嘅嘢，就另類嘅參考嘅嘢嚇。凡係你要改變你自己嘅命運呢，第一個幫到你嘅人就係你自己。你係從性格係從恆心去改變你自己嗰個命運。咁啊，性格唔好嘅人呢，就影響一生嘅。所謂恆心就係話毅力。咁呢啲嘅嘢呢，明知唔好啦嚇，你個心總言之就係中意咁做啊。譬如明知戒煙唔好啊，就係中意食煙。咁你必定呢，就要有毅力，呢個毅力仲要有恆心，堅持落去。好啦，佢嗰個劫係喺邊度呢？佢就生對死魚眼。喺佢傳佢唔掂之前，我已經講噶啦，王健林唔掂啊，佢有一對死魚眼。有死魚眼嘅人呢，就隨時呢就會慣低嘅。呢個慣低有2種情況：生意大敗，另外呢有意外死亡咁樣嘅性質。呢個係劫嚟嘅，呢個唔係一個運氣嘅差。咁係咪行到去嗰個眼珠個歲數發生呢？唔係嘅喎，死魚眼就唔係用嗰個流年歲數去睇嘅喎。咁然之後我哋就要睇下佢喺人生最差嗰個流年嘅歲數啦。原來就行到去嗰個口係吻合嘅，嗰度去到60幾歲啦。2017年、2017年、2018年嗰度，咁佢口塊係咩問題呢？口型冇問題，口嘅口闊度係冇闊度冇問題，個厚度冇問題。嗱，我哋睇人嗰個
厚厚與薄呢，唔係淨係睇紅色嗰部分嘅。啲生意佬大部分人嗰個上唇紅色嗰部分就好短嘅，即係見唔到嘅。但係你就會望見佢嗰個人中上唇嗰個唇蓋嗰個嘅位置就係好豐滿嘅，咁我哋就稱為厚。點解啲生意人紅色嗰部分咁薄呢？因為紅色嗰部分少見咧，上唇紅色嗰部分少見，包括埋下唇都係，尤其是上唇紅色部分少見。呢一啲嘅人做嘢先至夠斬釘截鐵，難聽嘅就話佢夠狠，所以生意佬呢，唔夠狠呢，係做唔到大嘅生意嘅。好啦，原來佢係騰蛇入口，咁啊有一句啊，騰蛇入口就餓死街頭。即係話王健林最終嚟講呢，嗱而家呢個世界就唔會餓死嘅，咁啊以佢嘅身家財力，求其攞樣嘢去賣，都可能夠普通人食一世㗎。咁啊大敗啦嘅生意大縮水啦，啊可能得返1/1000啊咁樣嘅情況。嗱呢個就佢個時運啦。咁我就跟住睇下佢係咪擁有一個富貴嘅命。同埋係受唔受得起呢個富貴嘅相格。我哋睇命就先分6個等級，跟住仲可以細分嘅。嗰6個等級呢，就係富貴貧賤長短。長短就係指佢嗰個生命嘅長短。咁啊唔使講啦，長短佢都70歲啦。咁啊貧賤啊唔會啦，富貴咁就有啲相確嘅地方。咁啊先講佢嗰個。富啦，富就係從佢嗰個鼻體同埋佢個拳體，鼻為財星，鼻就係佢嗰個嘅倉庫嚟嘅。個倉庫有幾多糧餉呢？有幾多金銀珠寶呢？就係睇個鼻顯示出嚟嘅。咁佢嗰個鼻呢，就好似藏咗落去嗰個面嗰度咁樣嘅，又係。咁佢就係屬於五岳豐隆嘅人。五岳豐隆嘅人就係一眼望埋去就係有錢佬嘅相格嚟嘅。啊，東岳西岳就係指兩個拳啊，南岳北岳就指下巴同埋嗰個額頭，中岳就係指嗰個鼻，咁呢個稱為五岳。咁我哋一望埋就知道佢一個富有嘅人嚟嘅。咁佢富有，佢又食唔食得起呢？會唔會受唔到呢？咁就睇佢嗰個口啦。咁我哋要知道一樣嘅嘢，一個人做唔做到生意，一個人做唔做到官，就睇個官祿宮。就額頭中間嗰個部分，官祿宮好嘅人呢，就可以做到官，做到生意。做得大細就係睇佢嗰個口啦，就係我話佢食唔食到啦。咁佢個口係生得好嘅，咁佢係受得起嘅。跟住我就係睇下佢嗰個能力同埋一個智慧。能力同智慧，我哋用五官嚟睇啦，唔好講到太複雜嘅嘢，因為始終都係從一啲相片裏邊望埋去。咁啊，先睇下佢嗰個嘅能力。一個人嘅能力呢，就係同資訊有關嘅，因為資訊關乎到佢判斷，同埋佢嗰個智慧有關嘅。咁啊，我能力同智慧分開嚟講先啦。佢嗰個能力係唔錯嘅，因為佢收嘅資訊好。咁啊，資訊就係睇一對耳啦，我個耳邊係有幾長，即係有幾平滑啦。佢對耳唔大嘅，大耳就係一啲創業嘅人。咁係代表乜嘢呢？喺度講下啦。咁係代表咗佢係白手興家，定還是咧富二代？佢係屬於富二代嘅耳嚟嘅。嗱，許家印對耳呢，就100%係白手興家噶啦。而你都話佢唔係，佢係富大代嚟嘅，咁佢唔係白手興家咩？咁你就自己去諗啦。咁我對耳就係嚟收風嘅，所以佢好多嘢都判斷得到，咁亦都做到一啲好嘅決策出嚟，咁啊令到佢嗰個能力嚟講呢，就係提升嘅。咁另外我哋睇到佢額頭，額頭嗰啲橫紋，好多人都叫佢做事業紋，其實係苦力紋嚟嘅。即係話呢一啲人勤力，佢個能力高啊，亦都係能力高，其中包括埋勤力。因為人哋用3個鐘頭做嘅嘢，你可能用1個鐘頭做，再加埋你嘅知識學問啊，半個鐘頭可能會做完。咁呢啲咪能力高嘅人咯。咁我哋再嚟睇下佢嗰個智慧啊，個智慧我哋就係乜嘢都係人搞出嚟，所以嗰個人際呢，同嗰個智慧係好大嘅關係嘅。咁佢嗰個人際係唔錯，驛馬亦都係高，所以佢係具智入位嘅，有一定嘅交際手段。
咁另外再嚟睇下佢嗱，因為嗰個驛馬要配合埋嗰個福德宮嘅，福德宮就係眼眉上邊嗰個嘅位，咁佢呢個位亦都係唔錯。咁整體嚟講咧，佢嗰個交際手腕係勁嘅，同埋一個頭圍啊，佢係一個大頭仔嚟嘅，所以咧佢係嗰個聰明度係唔錯嘅。跟住睇下佢對眼啊，雖然佢有對死魚眼，但係我哋睇眼係要睇埋動嗰個嘅性質，即係嗰個眼珠佢嗰個走動夠唔夠快，或者係眼擎擎眼定定嘅人，佢個眼珠走我哋就稱為係老鼠眼啦，即係話會斜視啊，個頭未擰過去，佢個眼珠已經係走咗過去望嘢啊，或者甚至乎唔需要個頭擰過去咁樣望嘢，咁呢啲人呢就轉數快。咁我同埋嗰個眼神呢係有焦點嘅，我哋從呢一啲呢就判斷呢一個人係聰明嘅。嗱，佢整體嗰個相格就大致係咁樣啦。講多一啲，因為佢嗰個相格裏邊有啲幾特別嘅嘢嘅，人哋係冇嘅。咁就係一個動態嗰個相格，就係佢嗰個眼神同埋呢佢面目嘅表情。我眼望埋佢，感覺呢一個人係好自大嘅。佢係目空一切，即係佢對身邊嘅人呢係完全睇唔起嗰種嘅性格嚟嘅。呢一啲人係超有自信，嗱，有自信係好事嚟嘅，但係亦都有負面嘅一面。呢一啲嘅人呢係經唔起失敗嘅，係好愛面子嘅。所以呢一啲嘅人呢，一有失敗，一有一啲令到佢冇面嘅嘢，佢就落唔到台，過唔到自己，經常都會因一啲嘅小事，冇一啲實質傷害到嘅事呢，就鬱鬱不歡。亦講兩句佢嗰個仔啦，嗱，佢嗰個仔呢係點我就唔講啦。佢個仔叫黃思聰好似，咁我哋呢可以從佢嗰個子女宮睇到佢享唔享到仔福，佢有冇叻嘅仔。子女宮喺邊呢？子女宮就係我哋稱為眼套嗰度，眼袋嗰個嘅位置，即係眼睛下邊嗰個嘅位置。咁係有文破㗎，佢個仔叻極都有限。